好 OK，你見唔見到正常嗰個係反光，而呢個不反光都幾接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。今日想講嘅係減少反光掃描套裝。嗱，呢盒嘢咧貼咗張貼紙，話係減少反光嘅掃描套裝，係德國飛把嘅出品啊！好，望下先，咁樣就係一個鐵盒仔嘅箱啦。咁啊，德國製造 Artist Grading 嘅掃描筆。咁佢係一個完全齊嘅套裝嚟嘅，我哋望下裏邊先。咁樣就係一貫佢哋嘅包裝啦，有張說明書啦，有講嗰啲產品啊、公司嗰啲規格啊。飛把出品就好有信心噶啦，我擺低側邊先，好望下裏邊，嘟嘟嘟佢。咁由 HP 一直上去嘅。OK， 一個好靚仔嘅掃描筆 ，Artist Grading 嘅。咁我自己習慣就一用就用2B 㗎啦，然後咧就雙數上嘅，由4B，跟住6B，跟住8B。跟住10B， 嗱，正常畫掃描咧用到6B、8B 好深啊，但係呢個係齊嘅盒，佢既然有12B， 同埋真係深色得好緊要嘅，冇錯係14B， 各位 ，OK， 咁樣就套裝啊嘛，佢有支紙筆啦，紙做嘅筆就愛嚟幫你係將畫面上嘅掃描嘅顏色咧撈埋佢用嘅。咁啊，仲有一個金屬嘅筆刨，見唔見到嗰個刀片都係 Made in Germany 嘅，成個都係德國做。好，仲有粒擦膠。咁我睇粒擦膠佢就唔係掃描擦膠原身嗰啲嚟嘅。係硬嘅。好，邊間要試下佢？好，成盒嘢係咁。我望下佢得唔得啊？好，咁就試嗰個筆刨先啦。大家聽下啲刨聲啦。非常鋒利嘅德國刀片。OK。好啦，我試咗個重點先。呢個呢就係我首先將佢同一個正常嘅3B啊。嗱，而家試呢個呢就係普通嘅3B，就唔係呢一排嘅。今次試呢排個重點，佢有一個減少反光嘅效果。而家用緊呢個係正常普通3B 嘅鉛筆。好，跟住我用佢今次嘅不反光嘅或者叫減少反光啦嚇。咁我攞個相近嘅 B 數去做啦，因為我嗰排淨係得雙數。但係深淺色唔係重點嘅，我哋試佢有幾不反光。大家順便可以聽下啲聲。好 OK，你見唔見到正常嗰個係反光？而呢個不反光都幾接近不反光，見唔見到？所以咧，你用呢個掃描去畫嗰張畫咧，基本上隻色會實好多。好，咁用佢嘅擦膠試一試啦。擦膠就好多水嘅，普通擦膠嚟嘅。咁去污能力都係一般，唔算特別靚。OK， 大家望到嗰個效果。咁至於嗰個紙筆咧，我之前有深度介紹過，我而家就大約用下，都係一個紙做嘅筆啦。咁佢幫你咧似一隻細嘅手指頭去捽嗰個畫面啊。有時好細嘅位，我哋手指捽唔到，或者用紙巾都困難。
用一個紙筆咧，佢係容易啲用。好啦，我將所有嘅由 HP 開始呢一排嘅不反光嘅鉛筆咧，我做一次每一支試俾大家睇下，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嗰個差別。4B 啊，咁如果新手或者畫耐咗素描嘅朋友咧，我覺得呢盒都還好嘅，可以買嚟玩下啦。用嘅感覺舒服嘅，你都知我大多數我淨係用日本嘅紅豆筆啦，咁啊飛把嘅鉛筆我係少用嘅，咁但係呢個質量係唔錯。嗱8B、10B 我好少用㗎啦，我哋畫素描好少去到咁深色，但係佢反正出咗又可以試下。12B 嘅深度好緊要。最後14B， 好搞掂，大家望下嗱，不反光之餘咧，因為我用嘅力度咧就都盡量平均啦。你見到慢慢去到10B 嗰度就深得好緊要，唔知大家望唔望到？好實嘅嗰隻色，咁你問我有冇用？我覺得有用嘅，我嚟畫素描。但係我都係啱啱收到呢盒嘢咧，我就冇好認真地畫一張畫，遲啲有機會畫俾大家睇下。飛把嘅Colored Pencil 咧，我用咗10幾20年嘅啦。咁佢嘅素描筆我都冇乜試，可以試一試啊。反正有位手，好嘛？咁我測試嘅一盒飛把係非常好，咁亦都會推介俾大家去購買。Mini Bitty 咧就上架噶啦，想買咧喺下邊條 link 好嘛？有咩想講請喺下邊留言，所有嘢盡量回答。Enjoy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做馬室。今日想講嘅係10月份 Google Meet 素描班啊！好，10月份嘅 Google Meet 素描班又嚟啦。咁詳情、日期、收費嗰啲就喺呢度。好，10月份咧，我係繼續教呢個 Middle Tone Paper 加黑白色嘅素描嘅。咁之前學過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繼續學啦。未學過嘅朋友咧，都唔使擔心嘅。我而家講解究竟係乜嘢嚟。普通我哋素描咧係白色嘅紙加一個深色嘅筆喺上面畫畫啦。咁呢個 Middle Tone Paper 嘅最大唔同咧，我哋唔係用白色紙畫嘅，我哋係需要一張咧中間色調嘅紙張。喺上邊加上光嘅位置，即係用一支白色嘅筆，同埋一啲暗嘅位置，即係加支黑色嘅筆。咁我咧係有材料包咧賣俾大家嘅，喺嗰個下邊 description 咧有 link 嘅，咁你可以撳入去就可以買，咁我會寄俾你嘅。咁如果唔想買嘅朋友咧，想睇下屋企自己有冇呢啲材料咧，你唔一定同我買㗎嚇。咁你屋企需要乜嘢咧？咁係中間色調嘅紙張。咁係一啲啡色或者灰色都得啦，總之你唔係白色嘅，唔係黑色嘅，係中間色調嘅，咁啊唔好深啦，好似呢啲淺啡色係好適合嘅。咁另外要兩支筆，一支叫做白色筆，一支叫黑色筆。咁你可以有嘅話，如果你有白色嘅粉筆同埋黑色嘅粉筆，咁啊仲好最好啦。如果冇嘅話呢，其實你有一支白色嘅無顏色筆，或者係黑色深啡色嘅冇顏色咁都可以嘅，但係我建議大家同我買啦，咁會容易啲用啦。但係冇嘅亦都可以自己預備。未上過我課嘅同學呢，我有啲上課嘅課程俾大家望一望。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，我哋搞下半 part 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即刻抄咩呢？整木啦，我哋抄翻個底先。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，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嘛。我又攞貓咪額頭同嗰個耳朵窿，呢啲呢就係上過我堂嘅同學嘅作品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好，咁講下咧，呢4堂我學乜嘢啦？第一堂咧，我哋就係簡單翻少少先。
咁我用 Degas 嘅一個芭蕾舞嘅drawing 去做啦。咁簡單啲就係中間色紙啦。咁我哋深色筆會勾咗個人啦。咁佢咧白色光位唔係好多嘅，咁就可以俾初頭學嘅朋友可以容易啲擺到，知道白色顏色喺邊度，容易跟到啦。咁同埋我哋又可以順便學下點樣咧畫一個人，就算佢嗰個 pose 好似個咁樣，有啲係隻腳又伸起啊，個頭又側啊，同埋個角度咧係下邊望上去，咁究竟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咁我哋會喺第一堂裏邊學到。咁第二堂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做一啲深入少少嘅研究啦。咁咧我就係揀咗一張咧係有個白櫃喺度啦。咁啊重點就唔係個人嘅，重點就係佢身上面嗰個布咧嘅摺痕啦。咁你可以當係學人物畫又得。同時間我係着重多啲點樣講去表達布嘅質感，用呢個中間色紙下白筆嘅運用。咁就亦都係畫得好開心，同埋你學咗之後咧，之後你畫嗰啲布咧都會比較容易好多。好，最後咧第3、4堂咧，我哋就2堂畫一張深入啲，不過一嬲我都係咁樣噶啦。總之4堂課程裏邊咧，第1堂一張，第2堂第2張，第3、4堂我用2堂時間去畫一張，咁就會深入啲去。我哋畫隻貓咪，咁就呢個咧就係一個版畫嚟嘅。張原圖咁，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哋個 concept 都可以照去做呢個灰字黑白筆嘅，咁就係我話中意貓噶啦，咁啊私心啊畫埋隻貓啦，咁就同埋我哋可以睇下點樣可以表達到多少少貓嘅形態啦、毛嘅質感啦，同埋咧你見到個頭係光啲，個身咧就係喺嗰個暗啲嘅位置，點表達到一個前邊光出咗嚟，後邊暗伸入去嘅感覺，好嘛？咁我哋就係用2堂完成。OK， 咁就4堂嘅課程嘅內容就講完啦。咁就歡迎舊嘅學生參加啦，新嘅學生咧，我每次都會照顧你哋嘅，所以新嘅學生冇經驗嘅都可以一步一步跟到學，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再提多次下邊link 喺我哋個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會有賣材料包嘅，冇嘅話自己準備都可以嘅，好嘛？咁我希望喺10月份嘅 Google Meet 畫班見到大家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店邊啲片.com。拜拜。